做緊嘢㗎，你唔好好似條死蛇咁啦。得啦，有職業道德啊嘛。嗱，俾你㗎。哦，唔該晒噃。唔該晒。好凍啊，好凍啊！哇，好凍啊！笑死我！你哋兩個真係好似兩父女咁啊！來來啊，我哋跟住去邊度玩好咧嚇？仲要去啊？唔係啊？你咪咁多事啊！我問來來啫嘛，又咪問你來來嚇？仲要去邊啊？我行咗成日，成個都散晒啦，我要翻屋企休息下先得啊！熊貓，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就去上野動物園啦，去啦！好嘢啊！去睇熊貓啊！咁你哋去啦，拜拜。你同邊個拜拜啊？咪同你咯。你一樣要去啊！呢啲叫做職業道德啊！知啦知啦姐。哼，算你正啦。啊，好啦，去睇熊貓咯。哎呀！真係好可愛喎！好話啦。誒，來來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可愛啊！係啊。唉，睇完未啊？未啊？好攰啊！我想放佢落嚟啊！唔得啊！叫你做少少嘢啫，就牙痛咁嘅聲。來來啊，你係咪好中意啲熊貓㗎？媽媽，來來啊，啲熊貓係咪好得意咧？孟波啊，你再抱佢高啲啦。哦，終於俾我揾到啦！就係佢啊！你喺嗰邊嗰個就係我孫女嚟㗎啦，搞掂佢啦！去。啊！我認識咗你。孟波啊，其實你都好中意啲細路仔啊。嗯。啲細路仔亦都好中意你啊，因為你同佢哋一樣咁幼稚啊。你又唔話我有職業道德？爸爸，你做乜嘢啊？我喺呢邊啊，捉我啊！慧香啊，你而家即刻同奈奈翻上車度等我。哦。誒，奈奈。嚇！1、2、3，鬥快啦！哎呀！哎呀！做乜咁擒青啊？乜地下有金針咩？因住撲崩個鼻啊！死叻仔想玩嘢啊！你都未死過啊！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睇相佬都話咗我會累街坊噶啦。哇！爸爸好嘢啊，好威啊！啊！唔係啊嘛，連婦孺都唔放過，仲係男人嚟嘅。阻住阿叔你驗命場。就算我係佢臨時嘅爸爸，都冇理由係咁睇住個女俾人帶走都唔理嘅，你話係咪先？你醒定啲至好啊！我哋走啊！爸爸，你好威水啊，好嘢啊！咦？嗯。啊，媽媽，來來。媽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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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來來，好對唔住啊！呢一次係我唔好，係我唔啱，你原諒媽媽啦。媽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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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點都係真正嘅媽媽，好過臨時嘅保姆啊！媽媽。
快啲開車，吊住佢哋尾啦！太過分啦！唔俾自己嘅仔同玲子小姐結婚都唔止啊，而家又話要攞翻奈奈走喎。呢個老人家真係幾惡㗎喎！獨子為咗自由戀愛離家出走，後來仲喺外邊死咗，咁佢而家要攞翻自己嘅孫女，又係無可厚非嘅。吓，你黐咗線啊！孟波啊，你而家係幫邊個㗎？唉，孟波啊！同我去斟多杯酒仲好啦。老細啊，你諗真㗎啦？我哋真係要用槍啊！我啊，唯一個寶貝仔都死咗啦，我本條命啊都要搶翻個孫女啊！如果咧，我話如果啊咋吓？如果奈奈佢真係冇人要嘅，咁你話我哋收養佢好唔好啊嗱？吓？咩話？喂，你唔係恨女恨到發燒係嘛？邊係喎？我講下啫嘛。越諗就越激氣啊！我要去揾嗰個老人家講清楚佢先至得啊！喂，你唔好咁衝動啦！你知佢喺邊咩？你做咩啊？你想點啊？以為係邊個添？原來係有兩位不請自來嘅客人嚟咗。你收聲啊！我個孫女而家喺邊一度？帶佢出嚟交俾我。你想錯你嘅心啊！由得佢啦，奈奈而家咧就喺樓上嘅睡房度瞓緊。孟波啊，你係咪食懵咗啊？你見唔到佢哋手上邊有槍咩？你都唔想有人受傷嘅？激死啊！你食懵頂啊！你啊根本就唔配做奈奈嘅爺爺啊！我知道你冇咗個仔，想攞翻個孫女嚟補償啫嘛。但係你究竟有冇為個奈奈佢諗下嘅？你自己諗清楚啊！我嘅事唔使理你啊！係老爺啊！咩老爺啊？哼！我叫得咁好聽啊！老爺啊，我求下你唔好咁做啦！冇得傾啊！你呢隻狐狸精都有今日啦！你搶走咗我個仔，而家搶翻你個女啊！唔好啊！佢係我個女，你冇權咁做㗎！我冇權，佢係我孫女，我點冇權啊？你啊唔可以阻止我嘅，連我都唔得啊！我求下你啊！你唔好咁做啊！收聲！算啦，而家點阻止都阻止唔嚟㗎啦。喂，你上去帶奈奈落嚟啊！係。你可以帶奈奈走，但係希望你唔好嘈醒佢啊！佢咁細個，好容易俾人嚇親嘅啫，明唔明白先？係，我識得點樣做㗎啦。孟波啊，你真係就咁就俾佢帶走奈奈啊？佢爺爺係都要咁冇計嘅，係咪？